鐘帶你感受下喺深圳連開11間嘅鮮貨燒烤店，究竟有幾好食？就喺福田 CBD 領展中心城鮮貨燒烤旗艦店啱啱開業。好多人聽講係夜宵攤嘅價錢米其林嘅鮮度，令我印象深刻嘅係所有海鮮都係新鮮現烤嘅，每一啖都係對炭烤有靈魂非常好嘅詮釋。哇，好大，拎去燒咗。哇，呢個又大，拎去搞掂佢。哇，好生猛，仲有籽噶，拎去燒咗。哇，呢個都好新鮮啊，拎去燒咗。哇，好鮮好鮮，全部拎去燒咗啦。呢啲就係人間煙火氣啊！每隻蠔精挑細選，啱啱開嘅生蠔燒到咕嚕嚕滾泡，太肥美啦！啱啱湯嘅帶子仲剩最後一啖氣，入蒸籠，呢種口感比鮑魚更好食。啱啱喺水度游嘅羅氏蝦，超大隻，有啲仲爆膏。呢條鰻魚睇下，一啖塞滿嘴，太滿足啦！真係夜宵攤嘅價錢，米其林嘅鮮度，喺香港至少1000蚊起步，喺深圳嚟李小太，人均唔使80蚊就實現海鮮燒烤自由，仲等乜嘢？周末叫埋3、5知己，眯埋眼衝啊！